好好味啊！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日同大家做呢個洋葱湯咧，係嚟自一個法國餐廳嘅食譜嘅。咁呢個食譜係點嚟嘅咧？話說有一次翻工咧，咁我隔籬嘅餐廳咧就係一間法國餐廳嚟嘅。咁咧我有一個讀藍帶嘅同學咧，佢就係喺呢間法國餐廳度做啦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哋餐廳就唔夠魚子。咁我哋就要過去隔離嗰間餐廳度借呢個魚子啦。咁然後我就走咗入佢哋嘅廚房啦。咁我問佢哋借魚子啦。期間咧，我見到佢哋咧就做緊呢個嘅洋葱湯，好大烹嘅，一做係可以做成個月嘅份量咁樣嘅。咁然之後我個同學都喺度啦。咁佢問我有冇興趣即係試唔試下啊？咁樣去整緊。咁我梗係話好。咁我一飲，哇！咁我梗係超級好味啦。咁我打蛇隨棍上，即刻問佢：喂，有冇食譜可以俾我參考下咁樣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攞咗佢哋嗰個食譜翻嚟啦。咁我覺得真係機會難逢，梗係唔可以唔攞啦呢個食譜。但我咧就修改咗少少，因為咧原本嗰個食譜咧真係有啲複雜嘅。例如啲咩咧？例如咧佢哋個材料入邊咧係需要有一個叫 beef glaze 啦，即係除咗牛嘅高湯之外咧，佢仲要有一個嘅牛嘅 glaze 咁樣。咁牛嘅 glaze 係類似你當係將一啲牛嘅高湯再濃縮到好多。咁咧，佢煮嘅時候咧就唔需要落麵粉，淨係落呢個牛嘅 glaze 落去。咁呢個湯咧就已經變得好濃郁、好香噶啦。咁但係我就即係你一般屋企就基本上係唔會可以做到呢個 glaze 啦，即係你亦都冇咁多時間去做啦。所以咧個食譜咧我用咗少少麵粉去代替，咁啊令到佢咧會濃少少，咁但係少少麵粉就夠噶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 home friendly 嘅變奏版嚟嘅，但係咧嗰個大部分嘅材料同埋做法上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。咁整洋葱湯咧有咩秘訣咧？兩樣嘢，第一就係嗰個洋葱咧炒得要夠時間，中細火慢慢炒佢，炒佢個零鐘咁 OK 噶啦。咁咧我同學嗰間餐廳咧，佢做嗰個洋葱湯咧炒咧就係炒2個鐘嘅。咁但係我哋即係屋企就可能冇咁好耐性啊，又或者冇咁多時間啦。第二咧就係洋葱同牛高湯嘅比例啦。咁咧通常嗰個比例就係1:6至1:7左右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炒完嗰個洋葱出嚟咧，係有我當係100 gram 焦糖洋葱嘅，咁咧你就落600 gram 至700 gram 嘅牛高湯，咁樣整出嚟嗰個洋葱湯咧就會啱啱好啦。好啦，如果你唔記得又或者唔知道嗰個牛高湯咧係點樣做嘅話咧，我之前咧係有一條片咧教大家咧去做一個高湯嘅，大家咧可以參考翻嗰條片啦，上邊咧就會有呢個牛高湯嘅做法嘅。如果你又真係冇時間去做呢個牛高湯出嚟嘅話咧，去買現成嘅絕對冇問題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我哋又係時候咧整洋葱湯啦。切洋葱唔流眼淚嘅秘訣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咧保持把刀夠鋒利。換言之，就係切之前磨一磨把刀。我哋用一隻手握實磨刀棒嘅柄，記住啲手指一定要收喺護手盤嘅後邊啊。然後咧另一隻手就當然係捉住把刀啦。我自己咧就中意將食指同拇指夾實個刀背，其餘3隻手指咧就握實個刀柄。呢種揸刀嘅方法咧叫做 blade grip， 把刀揸得實之餘，仲能夠易啲控制添。然後咧就將刀鋒貼住磨刀棒呈20度角左右，由下而上滑落去。另一面嘅刀鋒都係一樣，20度角左右貼住磨刀棒滑落去，一下下重複慢慢咁做。千祈咧唔好抱住一個一定要快先至夠型嘅心態。記住我哋磨刀嘅目的係要方便我哋工作，而唔係為咗要錯。況且做得多，自然就會工多藝熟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切洋葱啦。首先咧將洋葱切開一半，再切走頭尾，然後搣走個皮。我哋切洋葱咧都有少少技巧嘅。平時我哋一下下打直切落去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對於製作焦糖洋葱嚟講咧就唔係咁 work 啦。因為如果我哋每一個位都係打直切落去嘅話，洋葱嘅兩側切出嚟嘅形狀咧就會同中間好唔同。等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，我究竟啱唔啱出啊？你見到如果我每一刀都係打直切落去，最側邊嗰塊洋葱咧係塊狀嘅，而唔係條狀。所以咧，我哋要攞少少角度，洋葱嘅兩側要斜斜地咁切落去，之後就可以變翻打直咁切啦。咁樣就可以切出粗幼一樣嘅條狀啦。
嗱，唔好睇少呢個小技巧啊！因為咧，當我哋炒洋葱嘅時候，如果嗰個洋葱嘅形狀大細唔相似，你會發現咧，到最後有啲洋葱變咗焦糖，但係咧有啲又去唔到焦糖嘅效果喎。咁樣咧就唔靚仔噶啦。當個洋葱切到尾部嘅時候咧，將佢打平瞓低，咁樣就可以輕鬆切埋剩低嘅部分啦。又係啦，唔需要切得快，最緊要咧切成差唔多大小嘅條狀。洋葱切好晒之後，就攞你屋企最闊嗰隻平底鑊出嚟，開個中火，加少少橄欖油同埋40克牛油，然後咧放晒所有洋葱落去。開頭嗰10分鐘咧，我哋 keep 住咁炒，等每一條洋葱咧都可以上到油。我通常咧中意一炒咧就炒多啲洋葱嘅，因為咧反正都係要開個幾鐘火，咁我索性炒多啲啦。以呢個食譜為例咧，我最後咧只會用1半嘅焦糖洋葱嘅啫，剩低嗰啲咧我會入起佢，擺入冰箱，下次拎出嚟就咁加啲牛高湯就可以即刻飲到洋葱湯啦。洋葱炒咗10分鐘咧，基本上都變晒軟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唔使再炒得咁頻密啦，將佢轉成細火。將啲洋葱咧鋪平喺個鍋底度，然後每隔2-3分鐘我哋先炒一炒佢。咁呢段期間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做一啲其他嘢啦。首先咧就係發包，我哋咧切出4片大細相同嘅發包，每一片咧大概咧係1隻手指咁闊，視乎咧你個碗有幾闊啦。就睇你中意擺幾多塊麵包喺面頭，然後咧我哋咧白鑊烤一烤啲麵包，等佢兩面咧都有少少脆身。呢啲烤過或者煎過嘅麵包塊咧，我哋叫做 crouton， 咁樣咧就可以拎起備用噶啦。呢個時候咧俾大家睇睇我嘅洋葱啊，暫時咧慢炒咗30分鐘。顏色上咧開始有少少變化，距離完全焦糖化咧仲有一段距離。我哋咧繼續重複之前嘅步驟，鋪平佢，每隔2-3分鐘先翻炒一下。接下來咧，我哋咧做一個香草束，呢度咧有啲百里香同埋2片月桂葉。我哋將啲月桂葉收埋喺百里香嘅中間，然後攞多一條百里香綁喺中間，打2個結，咁樣咧就可以輕鬆做到一個香草束出嚟啦。個洋葱喺鑊入邊咧已經咧40分鐘啦，顏色咧又再進一步深咗啲咯。咁你見咧有啲部分咧更加係金黃啲嘅，正正因為咁啊，我哋更加要每隔一陣咧就炒一炒佢。嗰啲焦糖化嘅部分咧就好似喪屍咁，當佢咧同其他洋葱接觸到嘅時候咧，啲焦糖咧會慢慢咁傳染到俾其他洋葱嘅。咁係因為啲洋葱喺炒嘅時候咧持續釋放出呢個水分啊。當嗰啲焦糖咧接觸到水分，佢哋咧就會順勢依附喺其他洋葱度，咁樣咧就能夠令到所有洋葱達到一個一致嘅焦糖化效果啦。最後一個要準備嘅材料咧就係芝士，今次咧我哋會用2款芝士，第一款咧就係 Comté cheese， 另一款咧就係 Gruyère cheese。我哋首先咧將嗰個 Gruyère cheese 咧切一片片，咁呢種芝士嘅特色咧係佢嘅質地比較細緻，口感咧都比較結實。而且咧帶有一陣嘅果仁香味㗎，大概切10至20片左右就 OK 㗎啦。至於個 Comté cheese 咧，我哋將佢刨碎。咁 Comté cheese 嘅口感咧食落比較幼滑，奶香咧亦都比較濃郁。將呢2款芝士擺埋一齊，就會有相輔相成嘅效果。不過如果你想淨係用1款芝士嘅話咧，當然冇問題，是但用其中1款都得㗎。洋葱炒咗50分鐘，亦都漸漸咁變成深啡色啦。如果你真係好心急，想喺呢一個位就停嘅呢，咁當然係可以嘅。不過呢，我就覺得仲未夠，仲需要咧再炒多陣。正如一開頭所講，呢個洋葱呢，我會炒75分鐘，亦即係話呢，仲要炒多25分鐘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中意洗下碗又好，執拾下又好，我哋轉個頭再見啦。哇！咁快就炒咗1小時15分鐘啦，個洋葱嘅顏色咧都變到好似古天樂咁嘅膚色咁啊！你見到佢哋而家咧已經黏埋一嚿啦，因為咧水分都已經蒸發得七七八八，剩低嘅都係糖分。呢個焦糖洋葱咧我就收貨啦。正如頭先咁講，呢個食譜係一個2至4人嘅份量，所以咧我只會用120克嘅焦糖洋葱，而牛高湯咧就會用800克。咁剩低嘅洋葱點算呢？我會用個袋入起佢。然後攤凍佢，
跟住咧再真空咗佢，再放入冰箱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直接咁放入保鮮袋，然後擺入冰箱。下次直接拎翻出嚟，加啲牛膏湯，隨即咧就可以有洋蔥湯飲噶啦。剛才炒洋葱嘅鑊入邊咧有好多洋葱精華嘅，我哋開個中火，加啲白蘭地入去，鑊入邊嘅精華咧都刮起佢，然後將白蘭地煮走一大半。跟住咧，將呢個精華倒翻入去個洋葱度，然後開個中細火。呢個時候咧，加少少麵粉，因為我嘅牛膏湯咧都幾濃噶，所以咧我只係加1/4茶匙左右啫。如果你覺得你嘅牛膏湯唔係咁濃嘅話咧，可以加2/1茶匙嘅。然後咧就撈勻佢，煮一煮個麵粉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加個牛膏湯入去啦。之後咧，擺埋個香草束入去。當個湯滾起之後咧，就可以轉成微火，等佢慢慢煮20分鐘。期間如果你發現有啲泡泡或者油脂浮面嘅話咧，一律撇走晒佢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預熱焗爐去到230度。個湯煮咗20分鐘之後咧，可以將個香草束拎翻出嚟啦。跟住我哋加1撮仔鹽落去調一調味，記住咧落好少鹽就夠噶啦，因為個洋葱我哋咁用心機去炒，所以咧要好好品嚐佢最天然嘅甜味。跟住我哋就將煮好嘅洋葱湯裝入碗裏邊，大概咧裝到80滿，然後就可以將法包擺埋喺表面，再喺上面咧鋪一層 Gruyere cheese。最後咧，均勻咁樣灑上一層 Comté cheese， 咁就可以將個洋葱湯放入焗爐噶啦。我哋用230度焗到個表面嘅芝士變成金黃，咁樣咧就完成噶啦。嗱，拎出嚟嘅時候咧，小心啲，因為佢好熱噶。擺多一條仔百里香喺表面做裝飾，香噴噴嘅洋葱湯大功告成。等我嚟試下先，個洋葱湯。表面嗰陣芝士已經覺得好正，再不落去，你發現嗰個湯咧非常之濃啊！除咗係落咗少少麵粉之外咧，最主要嘅原因係我哋嗰個湯同洋葱嘅比例啱啱好1:6至1:7，大家記住啊，呢個黃金比例。好味啊！好甜啊個洋葱，我哋頭先炒咗1個鐘零15分鐘，我覺得係大概要炒到咁上下呢個程度咧，佢先至會有一個咁甜同埋咁香嘅味道可以走到出嚟。飲洋葱湯唔需要落好多調味，你見我淨係1撮仔鹽，少少調一調味嘅啫。因為洋葱湯個重點就係要試到洋葱本身自然嗰個天然嘅甜味，呢個係不得了。下邊嗰個麵包有啲似油炸鬼咁樣，好似扁低咗佢。大家一定要試。好啦，今日條影片咧又到此為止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住咧留言俾 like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好西。另外，如果你想參考更加多其他食譜咧，歡迎瀏覽 bigboysrecipe.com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